我吹過呢個特斯拉嘅條膜靚啊，幫我貼呢個冇冇啊。咁呢個咧冇又冇啊。咁呢款有啦冇啦都話，啩？又話自己珠海特斯拉小霸王乜都冇嘅你。大佬呢個 AI 生成嘅點有啊？呢個 Model Y 咧裝咗個 U 曲嘅包圍，同埋噴咗2幅油，跟住而家插咗下電，等緊舊電翻香港啦。跟住我哋呢台係舊衫，呢台舊衫咧就換嗰個電機護板啊，等緊準備施工。咁同時間咧，我哋呢台就小米啦，佢嘅貼呢個隱形嘅車衣8.5嘅 PPF 同埋全車嘅玻璃膜，排緊單。我哋呢台啦就係亦都係焗咗油同埋打咗蠟嘅，頭蓋賓把呢啲都噴咗嘅。咁而家師傅拆個方盤，等緊做個真皮嘅方盤。我哋呢台嘅換新衫，亦都係後邊懟咗個籮柚嘅，已經搞好啦，同埋貼翻個 PPF 隱形車衣。咁而家我哋呢個換新 Y 啦，呢台咧已經係在裁緊膜，準備要貼嗰個 PPF 嘅色膜。跟住咧呢個最後一台 Model Y 啦，佢過嚟換咧我哋呢個馬牌嘅輪胎。咁馬牌咧第一個佢係耐磨性高啲，但係就偏硬少少。